大家好啊，又係賽馬任我行榮少出馬時間。剛剛咧過去嘅禮拜3個賽事咧，真係連場爆冷㗎吓。咁啊冷門客咧非常之開心。咁其實我都開心嘅，因為冷門客我都係刀仔腳大樹嘅 target。咁啊最緊要咧就攞到個重心，攞到隻膽咧就拖翻冷腳又都可以中得到嘅。咁好可惜，小弟提供2隻馬咧，一隻飛翼精英臨場由28倍跌到落11倍。咁有啲慧眼之士咧，唔知咩事咧就覺得佢跑得1000會好嘅。咁點不知咧就震羽而歸。嗱，大家睇到咧呢位心出閘好快嘅但係佢一路咧就 hold 住佢喎，一 hold 5檔啊變咗13檔咁喺外檔嗰度咧衝，好坦白講句，呢隻馬邊有咁多能力，邊有咁多嘅後勁咧？跑1000咧一鼓作氣嘅啫，係咪啊？一鼓作氣，可惜事與願違咁睇下點樣啦呢隻馬咧似乎相當失文咁睇下進度點樣啦，分分鐘都冇報仇報噶啦。咁第二隻咧就係本領非凡啦，恰如其分啦恰如其分咁冇辦法噶啦，呢隻馬都跑得幾好。咁我覺得佢揾位揾得耐咗，一路拉出去咁樣，我覺得耐咗嘅。咁坦白講，佢跑咗3檔都冇乜用喺外檔上，咁不如跑外檔仲好啦。所以呢隻馬咧亦都係冇睇得咁太低跑翻呢個路程，喺翻呢個班嘅玩咧，都仲有得玩嘅。騎師王、馬師王唔好睇呢啲真係坦白講，佢真係好難搞。拆賽又翻嚟，跟住又話杜朗咁樣我哋一哥又唔喺度咁。今次形勢點形勢都要繼續落去咯，繼續落去睇下啲咩馬可以揾到俾大家覺得係哇，都有啲冷味喎咁樣有啲冷味咁樣。喺呢度咧，首先咧，我覺得咧有幾隻馬大家要小心。呢幾隻馬咧係有賀賢嘅手馬都幾犀利好犀利幾隻似乎咧就好似唔係好想停喎啲馬都好想冚一路冚落去。咁唯有俾2隻賀賢2隻馬俾大家咧去玩下啦。第一隻當然就係6場嘅13號海船幸運啦。呢隻馬我俾過贏過噶啦，係小妹贏嘅。咁就黃寶妮贏嘅1400，跟住再撞一場又跑第2，跟住跑16場啲唔得啦。今次黃寶妮咧就傷咗，就愛將唯有咧就用愛將潘明輝都係賀賢嘅殺手嚟嘅。咁俾翻佢其實都119磅，都唔係好重嘅啫啲馬119磅可以搏㗎，點解可以搏㗎？喺呢度咧對手4班嚟講咧唔係話真係好太勁對手咩戀愛狂朗日自強林寶精神風神咁呢幾隻咧，競進天下啱啱贏完啦。呢幾隻咧稍為咧有啲戰鬥力之外咧，其餘都麻麻。咁係咪咁多隻就係對手咧？就有5隻對手。咁但係佢孭翻個輕磅又有翻潘明輝，仲有一樣嘢係啲配備上嘅轉變呢隻馬咧係需要啲刺激嘅佢俾翻個 B2， 即係話重戴眼罩就除咗個開篷眼罩，呢啲好正面嘅。呢隻馬係需要嘅，騎馬嘅時候都有啲正面嘅衝擊睇下有冇啲刺激下佢咁樣。咁11檔都唔使太多，因為贏馬13檔，所以呢度咧有理由相信咧賀賢係部署呢一隻咧海船幸運咧作嘅變配器咁另外一隻乜嘢榮少？另外一隻咧就亦都係賀賢嘅馬啦。呢隻馬咧就係5歲如日方中嘅第10場6號嘅肯佩斯。喂，肯佩斯得唔得肯佩斯泥地都唔係唔一定係泥地嘅。1200嗰場贏得好清楚利落跟住泥地賽1600都跑第5，即係話個用態仲喺度。咁縮翻嚟1400正常嘅5歲啦。呢隻馬咧有大樹遮陰咩大樹天賜拔起呢個勇冠群英呢啲路程專家同埋同心同樂呢啲馬咧喺度咧就坦白講佢非常之有分頭噶啦呢隻馬一定有分頭啦，因為咧最近咧佢泥地嘅積最多都係跑第2，咁1400都好似未跑過咁肯佩斯點知佢唔得咧咁樣？似乎呢隻馬咧生成冷門命，如果臨場有10零20倍咧，真係可以買多啲。咁所以咧肯佩斯又有好多對手噶噃，咁係好多對手，所以就係分多幾蚊咯，係嘛？所以我覺得咧喺呢度有即係唔使擔心嘅即係我覺得艾少麗已經騎到好多次，今次第4次騎噶啦喺呢度肯佩斯咧唔會輸蝕俾你哋嘅，所以咧賀賢呢一隻肯佩斯亦都有分頭，咁過落呢隻度啦。咁成個形勢點咧咁樣？成個形勢咧坦白講句，你揀得賀賢2隻，我都係揀賀賢冇計係嘛？賀賢一馬點出咗8隻㗎，逐隻睇下佢金玉良緣前一次咧擺第3，爆大冷，價格沙緊就要啦。跟住俾翻奧爾曼呢隻馬咧一檔又係攞分嘅棋子嚟嘅。咁跟住嗰隻盛世威風小心啲，奧爾曼都一路咁粗佢呢隻馬咧1400都你未知得唔得㗎，但係你唔好咁快放棄佢跟住咧實力加實力加呢隻馬咧小心啲，潘明輝呢隻馬亦都騎得非常好㗎，1400咧係射程範圍之內嘅，降咗翻落嚟，大家知道364咧係幾咁
着數啦。另外有個杯貼啊，跟住咧第6場嘅凱旋幸運我講咗啦，呢隻馬不用多講啦。第7場哪吒咧的確咧好犀利隻馬，追得好好。咁14檔會唔會唔好咧？好難講都係攞分嘅棋子咧。咁就跟住去到肯佩斯，我講咗啦，肯佩斯呢度咧都不容多忽視嘅。咁第11場哇都話天福，天福呢隻馬咧，你唔好以為先四跑唔到喎，有進步就跑到噶啦。呢隻馬火燒都唔熱嘅14檔你話講私家34檔死梗咁滯啦，但係唔好理佢，勇太搭救。今次又有新嘅轉變，配備上嘅轉變，咁又刺激下佢啦。呢啲嘢係嘛？羊毛面箍第一次睇箍14檔艾少禮，哇咁你話係咪冷味盎然咧？係嘛？雖然賀賢呢手馬咧有幾隻都幾犀利你未見底嗰啲咩金玉蓮哪吒甚至乎呢個呢個實力加凱旋幸運甚至乎我尾場嗰隻天福除咗檔位之外，你話呢手馬係咪好強？相當強點解？都有啲側身馬喺度嘛？你點知未盡嘅馬？咁騎師方面點騎師冇計啦，騎師偏雖然賀賢好多馬都唔係俾潘頓嘅咁樣，但係潘頓手馬咧的確係犀利，逐隻睇下佢啦。今次一個咧有翻啲朝氣噶啦，8隻嘉應勇士呢隻馬又係1000咧就跑係3，咁俾翻潘頓就再復鳳虎跟住潘頓再騎翻上去。咁另外包裝名將梅開二度啦，呢啲唔使講，我睇都贏多場。包裝係嘅嘢係嘛，跟住就言之有理呢啲馬咧就好側身試閘好靚，咁所以好吸引你嘅噃。包裝天王又一隻包裝，天鳳貓天鳳貓唔使講啦，上次已經跑得好好噶啦，我睇呢次咧在2望1嘅啦。天星卒之兜轉又俾翻潘頓，上次俾麥道朗跑住賽咁樣，跟住咧俾翻潘頓咧又唔同咁玩法噶啦。潘頓係比較了解隻馬多啲嘅。標致星河犀利，標致星河喺呢度跑喎，你話俾我聽有咩對手咧跟住再去到比場白鹿金剛，呢隻馬咧好似唔識停咁一路上廖匡明嘅馬就一路上噶啦，呢馬冇傾嘅又有質素。咩話潘頓手馬你話唔揾佢做騎師王揾邊個咧咁樣？咁我相信睇上10次裏邊咧，潘頓上今個月好攞咗10屆。攞到5屆嘅，好似如果冇記錯即係話想有一半係要贏嘅，咁你唔買佢騎師王買邊個咧？如果你唔買騎師王，咪買走地咯，亦都可以買佢嘅坐騎，揾邊嚟買下咯。有時意想不到收穫噶。咁喺呢度咧，好再重分下我心水先。第6場嘅13號凱旋幸運邊飛2/3射落去第10場嘅6號肯佩斯咁希望呢條賀賢嘅2/3咧有表現啦，係嘛？我都買晒賀賢啲馬，操得好好。咁練馬師方面咧，我覺得賀賢都係可以信得過嘅，從來未好似好耐冇試過做練馬師王試佢啦咁跟住咧騎師都係我哋一哥。潘大哥潘頓咁大概咁樣分析啦。貼士冇實中嘅，但係你哋嘅留言、點讚、訂閱呢係我拍片嘅動力。希望你哋高抬貴手，撳個鐘仔，繼續點讚。另外分享俾你朋友認識下小弟建設式留言咁更加好啦。希望呢隻馬不停蹄噶啦。今次跑完禮拜6呢，到下個禮拜跑第禮拜2都幾特別咁anyway點都好啦，我哋繼續馬照跑希望小賭怡情就能夠刀仔鋸大樹。希望我貼士能夠幫到大家喺呢度咧，再次多謝大家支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